呢個視頻會同大家分享全球最大嘅海味乾果集散中心——廣州一德路嘅海味批發市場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過嚟一德路呢度非常嘅方便，搭乘地鐵6號線直接到一德路站，從 B 出口一行出嚟就係海味批發市場啦。今日帶我逛市場嘅就係經常過嚟一德路呢邊攞貨嘅楊哥。喺一德路呢度有住眾多嘅海鮮乾貨品種，鮑魚、花膠、海參、元貝、蠔豉等等，仲有各類嘅乾果，乜嘢都有。喺全中國70%嘅海味乾果交易都係喺我哋廣州嘅一德路海味批發市場呢度完成㗎。海中寶、山海城，你就嚟呢兩個地方多。喺一德路呢度有山海城、海中寶、一德海味城、中港海味城等多個大型嘅室內市場，商鋪街身有成2000幾個。朋友經常嚟嘅就係海中寶同埋山海城。今日我哋就以傾偈互動嘅方式去逛一德路市場。擘開咗嘅啫嘛。即係呢啲嘅擘開。做嘅形狀，啲人要靚啊嘛，出嚟。黃花筒。好。全部都喺呢度開檔10幾年啊！哇！呢啲參。呢啲啊，乜嘢參都有。係咪真係嗰啲人哋話齋有刺嘅先靚啊？一定係有刺嘅先靚啊！呢啲冇刺嘅。呢啲進口參普通嘅。邊度嘅參先靚啊？依家日本參啦。遼東咧？遼東都冇咁靚。你去沙？咪生貨嚟。哦，我知道啦，知道。嗰啲有啲老細又中意自己攞翻去自己打生，嗰啲係打好噶啦。老闆娘。你好。可能呢度全部賣刺嘅。有鮑魚，有咩都有賣啊！你想買咩嘢？你今日過嚟買咩貨？屌，我今日嚟睇下啫嘛，過2日先一齊攞貨。呢啲係隻刺啊。920蚊，好靚。隻刺。呢啲係好乾啊，夠晒乾。針都有分咁粗嗰隻，90幾乾。嗰隻靚嘅粗針。啲青片嚟嘅，水魚裙邊啊嘛。哦，水魚裙邊。哇！真係乜都有。哇！嗰啲好厚啊。係啊，裙邊嚟咁啊，全部都係裙邊嚟。係咪越厚嘅越貴啊？係啊。聽到嗰啲好嘈嘅聲，就係佢哋扯膠布打包裝嘅聲。南非鮑。喂，幾時你發鮑魚俾我影一輯啫？可以㗎，我過兩日咩咪得咯？過2日我攞啲翻發就得啦。南非吉啊！如果吉品咧，佢做出嚟之後咧，佢有啲似啲元寶咁嘅形狀。呢啲咁樣佢做出嚟就咁嘅。日本有3大鮑魚：吉品、和馬、網鮑。有啊，網鮑。佢做嚟做去，仲有中東、南非咁。你哋買得最多係邊邊啊？都係南非。做南非鮑多啲咯，日本鮑貴啊嘛。啲瑤柱又點睇靚唔靚啊？口數越細咪越貴咯。呢啲就貴啦嚇。係元貝嗰啲啊，貼紙啊。咁又嗰個日本海域嗰啲又唔同。我想問下日本咩嗰件事之後對啲海產有冇影響啫？你哋買嘢照買？冇㗎嗱，呢啲咪過嚟全年貨咧。全部照買。係啊。仲以為2樓啲檔好平添。唔係㗎，仲你啲品質越好就越貴㗎。即係同邊度嘅檔口冇關。係啊，冇關係。呢啲咪有刺咪貴咯，係啊。細隻都貴。係啊。你要翻關西、關東啊？係啊，大連呢啲啦，寫住啦。真係花膠的世界。哇！樓咁鬼多花膠嘅。花膠的世界。喂，呢邊啲遊上到嚟嘅遊客就少啦喎，嚇。肯定啦。一般咧，我哋翻去之後咧，
我哋會睇佢啲起率嘅。啊，佢起率對咧就會對㗎啦。如果起率唔對咧就唔對㗎啦。即係等於打個比方，你一斤海參就發16斤，係嘛？啊，佢如果低過呢個數，咁佢咪做咗手腳咯，好簡單啫嘛。咁做咗手腳，即係下次唔幫襯啦嚇。肯定啊！你都唔係一樓掛嘅，唔係上去就落去嘅嚇。係啊。哦，你哋酒樓8月份就備好啦，呢個時候貴好多。仲有啲靚嘅木耳添。雲耳唔係木耳。哦，雲耳。啊，雲耳同木耳叫法唔一樣。口感唔同啊！點解有乜唔同？木耳咧就係爽啲嘅。啊。雲耳冇咁爽嘅。哦，係咪都係東北㗎？都係啊。豆嗰啲幾錢啊依家6、7頭嗰啲1700蚊左右啫嘛。？6、7頭1700，以前3嚿水。粒炒俾你食嗰啲就係4、5頭嘅，呢啲。哦，好手勢，我都仲記得你嘅味道。係我哋國內嘅牌子啊？唔係澳洲嘅。哇！有澳包嘛？哇！呢個好鬼死大，有南非包同埋澳洲包咧。南非包同澳洲包咁啊，正常你應該澳洲好啲，水域都唔同啦。係啊，澳洲啲鮑魚個生長環境好好多。係啊。咁啊，跟住再好啲嘅就係日本啦嚇。係啊。你上次去食黑金包都係邊度啊？新西蘭啊，係啊。嗰個都唔錯啊。係啊，嗰隻包就通常都係攞嚟做刺身多嘅。係啊。唔會做成乾嘅。哦，點解嘅？唔知啦，反正我未聽過。哦，刺身食起身好甜啊。可能做都唔出奇，但係我哋就唔知。嗰條長嗰條咪鱔肚咯。係啊，啊呢個我哋鄉下都好多。嗰個水法會好食啲，我覺得就。全部都係送酒店。送酒店或者係外省嚟攞貨啊咁。外省都有懂行嘅嚇。全部都喺呢邊走噶啦。我哋以前好似我哋出外省做嗰陣，買大貨都係全部都係8月份之前就落嚟買晒翻去。廣州嘅一德路海味批發市場呢度，成就咗唔少早期嘅萬元戶，而家就發展成為線上線下融合嘅銷售模式。呢一檔就係專門賣各種盤菜嘅。你自己整盤菜啊？係啦，梗係要足料啦。我都仲未食過你整嘅盤菜，羊肚菌都係自養㗎。係啊，即係要買到野生嘅先至效果好啲。肯定啦。呢一檔專門賣唔同尺寸嘅蟲草，係咪西藏㗎？係啊。蟲草要一條一條用布抹啊，即係而家都唔會呃得好緊要啊。唔會嘅，邊會啊？市場太透明啦嘛。即係自己嚟買都唔驚嘅。驚咩啫？咁大個鋪頭啊！呢啲係魷魚。乾油。竹笙啊！呢邊賣乾蝦、乾瑤柱，尺寸比較細，價格亦都會抵唔少。係㗎。提筋啊？豬㗎？係。仲可以見到有賣發菜嘅，過年嘅時候好多人買㗎。發菜等於發財，佢嘅意頭好啊嘛。唔信啊？筍？邊度啊？信啊？邊度啊？邊個位置啊？尾上邊嗰件，一條向下，一條向上。哦，胃扣嚟食啊嚇！係啊，有啲似花膠。魚筍，但係同花膠又唔係一個嘢。據我所知。講真，見到咁多嘢，好似我識嘅嘢都唔係好多㗎啦。喂，呢啲係咩嚟啊？魚腮嘛。魚腮。我啊嚇。向螺頭。螺頭。煲湯。青腩。青腩燉啦。呢檔專門賣石貨啊！所謂嘅乾貨乾果批發，當中仲包埋煲湯嘅湯料，
睇下呢啲黨參、桂圓、紅棗，仲有杞子。除咗批發，呢度亦都賣零售，唔少嘅市民都過嚟採購。喺一德路呢度買嘢，價格抵過喺市場好多。呢啲白貝啊更加爽啲啊嚇！章魚、魷魚、沙蟲乾，幾錢斤啊？呢啲480。呢啲唔夠靚，點為止靚？咪海頭數細唔靚咯。係啊，係咪我哋北海嘅靚啲啊？梗係啦，個煲湯你揦炸落去，鮮好多。鮮到呢啲即係乾嘅都咁大，唔知生嗰陣時幾大咯嗬？係啊，呢啲我哋鄉下好多。呢啲都係嗰邊過嚟㗎。啊，都係我哋嗰邊過嚟啊！肯定係啦，唔知邊度產量最高就邊度過嚟㗎啦。或者呢啲乾咗都好重。大墨魚嚟啦。我哋鄉下啊，新鮮嘅就攞嚟白灼咁樣點芥辣豉油食。係啊，冇錯啊。梅香、淡口實肉三華、大紅、馬友。紅魚，咩茄子煲冇鹹魚，咁你點叫茄子煲啊？冇靈魂啊嚇！啊！一德路除咗有海鮮乾貨批發之外，仲有年貨用品同埋文具批發。如果大家想過嚟逛一德路，一於就按照我嘅安排，首先喺海鮮街菜館食完飯先，跟住就出嚟採購半日，咁樣就係逛一德路海鮮批發市場完美嘅半日行程啦。跟住楊哥就帶我過嚟睇呢一間幾廿年嘅臘味老字號，睇到上面嘅金華火腿尾，佢係用兩頭烏呢一種豬種嚟整嘅，兩頭烏整嘅火腿係靚火，喺市面上比較少見嘅傳統嘅臘味品種，喺呢間店都可以睇得到。除咗臘腸、臘味、臘肉，仲有蝦醬添。潤腸而家好少地方整㗎啦，有潤腸啊！少有啦，金銀潤、豬肝包冰肉，冰肉攞糖葉嘅嚇，呢個係鴨雜係嘛？鴨雜包，哦，鴨雜包呢個。係咪用鴨腸啊？鴨腸、鴨肝、冰肉、鴨下巴，夠晒傳統。幾錢包？ 35。你攞包翻嚟試下先。好食啊！你飲燒酒係，肯定係佢係整煲仔飯啊，係嘛？攞嚟蒸咗佢嗬。煲仔飯。嗱，好似金銀潤咧，又直情蒸咗個切片。北海啊嗰啲咧，就喺背度開咗刀嘅。係喎，頭先嗰啲唔開刀嘅喎。廣州鹹魚就唔開刀嘅。如果係去你哋即係去湛江啊、茂名啊，買嗰啲鹹魚咧，佢就開咗刀嘅，唔同嘅。咁你平時買開唔開刀嘅？我嗰啲大部分都開咗刀嘅，因為都係喺台山啊、湛江嗰邊攞翻嚟嘅。但係廣州呢邊呢啲咧，佢就唔開刀嘅。你有冇睇啱啱嗰啲係咪冇開刀？係啊，全部都冇。跟住而家楊哥帶我去睇一啲開咗好多年嘅鹹魚檔。啲全部都係鹹魚。少咗咁多間嘅嚇。早就少咗好多間啦。唔好做啊嘛。生意唔好做，你係啦。要咪新村咁大間啦，都冇做啦。做有啲人都唔做，收翻糧嚟做啊！我哋做咗好耐嘅咧，我哋做咗個仔都冇出身做㗎啦，A都冇頭魚有頭。假啲人邊有做呢啲咧，又賺唔到錢，辛苦嘅。冇錯冇錯。你賺到幾個人啊？呢啲好賺啲。有多間喎。而家得翻一間嘞喎。係啊。啲鹹魚檔全部喺晒入邊啊！我哋攞呢隻嚟做做咩啊？茄子煲。呢個啊？茄子煲就係呢隻咯。嗯。馬鮫魚，梅香馬鮫。大眼雞，各種各樣嘅銀魚仔啊！
顏色大細尺寸唔一樣，價格就唔一樣。賣火腿嘅店會配一支棍俾你，咁樣聞㗎？香味啊！嚇，好香啊！呢啲就係乾貨嘅重點啦，所有鮑汁裏面一定要有呢樣嘢，煲鮑魚、做上湯、做頭湯，全部都要有金華火腿。如果越做得好嘅，就一定要揀靚嘅金華火腿，即係啱啱嗰啲兩頭烏，裡面嘅香味，加上咧傳統嘅老師傅咧會個拆解嘅火腿係好講技巧嘅。你即係想簡單嘅就用呢啲。未去到嗰啲水平啊嘛，貴嗰啲咧，幾重啊一隻？13斤左右。幾重啊？13斤。50，即係6、700蚊啊！13斤係啊，咁你買翻去用到幾多啫？哇！嗰啲大馬膠大到〜你通常買邊種啊？通常我買呢啲尺寸到嘅啫喎。哦，呢啲就係尺寸唔同嘅啫嚇。係啊，我細嘛。大細我攞嚟做小炒黃多啲咯。海帶紫菜，呢都分靚㗎嚇。都有頭水紫菜啦。好市。今日多謝晒楊哥帶我逛一德路海味批發市場。今日嘅視頻，全球最大嘅海味乾果集散中心——廣州一德路海味批發市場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。如果鍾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關注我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